各位，我係陶瓷班嘅導師，我叫做 Sheila。今日我教大家咧係做一隻福字嘅杯。呢個杯咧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嘅啦，因為福字代表長壽。所以我呢度咧就有一嚿泥已經預備好噶啦。咁呢一嚿泥點樣可以做到個杯咧？首先咧，本來就應該要教大家好似猜饅頭咁猜嘅，但因為大家嘅手力可能唔夠，我哋咧可以用呢支棍去打扁佢。打扁佢嘅意思即係話你唔夠力嘅時候，唔使話用專登用隻手去好似猜饅頭咁樣，咁係對隻手後好傷嘅。前後都要打一下。當我哋將條泥打到係咁嘅情況之後咧，前後都係咁樣啦。因為你睇下大家呢個圓徑口整埋一隻杯嘅時候咧，大概都係需要咁長度，所以盡量咧再碌長少少。留意啊，我係前後都冇去用支棍去碌佢噶，因為我驚支棍一碌落去。嗱，我示範俾大家睇。如果我唔覺意一碌落去，咁你個力射咗落前邊，咁呢度泥咪扁咗咯。呢度個泥扁咗，呢個厚度就唔一樣噶啦。當然，其實我哋應該兩支棍咧放喺旁邊，你個泥碌嘅時候咧，兩支棍嗰個高度咧就等於嗰個泥嘅厚度咧，你一碌咧，嗰塊泥咧個厚度就一致一啲。我放喺呢度，又放喺呢個左邊右邊。嗱，咁如果我一碌啦，成條泥嗰個厚度咪一樣咯，係咪？喺呢個時候我哋碌得好似好完美咁吓，其實唔係噶。我仲需要攞一個工具咧，就係好似呢個工具咁，將你個泥咧順時針咁掃，或者順上下咁掃落嚟。點解啊？因為入邊咧好多氣泡，如果我係咁碌咧，啲氣泡都係生長咗。我唔覺意嘅時候咧，如果我以為完成咗，我就整個杯咧，嗰啲氣泡穿咗，你唔知道，你燒嗰陣時候嗰度就裂噶啦。我哋而家需要咧就界佢出嚟，攞足佢個長度，我就度下我平時做個杯個間尺長度幾多。我第一時間咧係將把尺放喺個泥嘅底部先，我間咗個底出嚟先。呢啲泥咧就擺埋一邊，唔用住，攞起把尺反翻過嚟，輕輕地搭過去，再間，再睇一下個長度一樣，再嚟一下，再嚟一下，4下。我覺得呢個杯4下好夠噶啦，我就 cut 咗佢。大家睇下，我呢條泥咧就俾我間成咁樣樣。咁前後唔要，咁我點樣度先至為之垂直咧？因為我底下咧已經畫咗條直線啦。咁如果我攞把尺垂直落去底部，垂直落去呢度，咁你應該好直噶啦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咁你又問啦，我點知我個杯有幾大啊？cut 幾長啊？咁因為頭先咧，我咧就喺度用最基本嘅方法，攞條繩或者橡筋或者繩去度下我原本想做個杯嘅闊度。我度得出嚟係咁多，所以咧我由呢度度到呢度咧，我就知道我有幾闊。你話我想做肥啲喎，得，再多少少，約摸喺呢度咧，我就點一點佢，然後咧我又用翻把尺。又係用最 bottom 嗰度呢度直嘅，個底係直嘅，咁你個走出嚟個尺數都係直嘅。嗱，而家呢個泥咧我就整好啦，咁我需要有一個中間有一個福字印去個杯嘅中間。嗱，放咗中間之後咧，我就要攞呢支棍。嗱，我左手啊，大家睇到我可能都係用左手嗰方面，我就揼。點樣揼咧？唔好太大力，又唔好太細力。細力咧個福字係唔出嘅，大力得滯咧又會斷嘅。所以我就四邊角揼下先，然後喺中間度再揼，四邊角再揼，中間再揼。好啦，咁你話四邊角中間，咁旁邊嗰啲怕唔怕唔印到啊？都驚嘅，所以我呢度都補啲。
我當得噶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呢度有塊海綿嘅作用咧，就係去補救下你出嚟嘅瑕疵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呢個福字印出嚟係咪好靚啊？有頭先個福字我攞水洗過，所以變咗佢有少少水氣喺度。不過唔緊要，好快乾嘅。下一個步驟係咩咧？就係將呢個福字嘅周邊咧，嗰啲唔好唔靚嘅地方咧，稍微修改佢先。因為當嗰個泥條泥板一豎起佢上嚟嘅時候咧，就唔方便收噶啦。嗱，我當而家整好晒噶啦，咁我而家起咯喎。喺起之前咧，因為我呢個杯咧，你睇唔到個駁口，你睇到呢度係駁口，因為用咗幾朵花喺度。因為我今次想教大家咧係搭過嚟，等你大家可以加啲花紋上去。嗱，我呢個福字已經做起啦，咁我就要圍邊咯噃。圍埋個邊嘅時候咧，咁咪雙搭啦。大家睇到雙搭，你可以搭多，可以搭少。我呢個咧就叫做啱啱，唔多唔少。你搭嘅時候唔好咁快搭上去，因為你要落泥漿，你要黐實佢。雖然呢條係新泥，但係佢都會黐唔實嘅時候，你燒嗰陣時候咧，你乾咗佢，你就會甩甩漏漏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咧一定要用呢啲架撐工具，我哋要喺個面頭刮咗佢，刮花咗佢，等佢互相撮合。一邊，另外一邊都要刮花佢。然後咧用咩黐啊？用我哋呢啲平時多咗嘅泥浸咗啲水，咁啊做成一個叫做泥漿。呢個就係我哋常用嘅泥漿。攞嚟一支稍為嗰啲筆最唔好嗰支筆，冇用嗰啲筆，粗粗地。咁咧就將啲泥漿掃上去呢度。你要搭幾多咧，你就掃幾多。如果我想搭多啲，就掃入啲。泥漿咧就好有用嘅，佢可以將嗰啲嗰啲陶瓷嘅泥面互相撮合。嗱，我呢個落咗去啦，大家都可以落多少少，因為燒出嚟嘅時候泥漿係溶嘅。嗱，我雙搭嘅時候，我搽幾多我就搭幾多，跟住記住咯，大家要用隻手去托住個入邊，然後咧頭先咪話有 credit card 或者呢塊鐵片嘅，咁咧就將佢順住去掃佢，咁佢係實淨啲。咁你就會話哇，老師搭住呢度好厚好肉酸喎，突咗條邊。呢度咧，我上次教個同學仔咧，就將條邊收翻薄佢。咁點樣樣將條邊可以收薄佢咧？我哋有呢啲咁嘅工具啦，呢把刀啊嚇。因為呢個邊實在太厚、太粗、太唔靚，我就削咗佢。我咁樣削，因住嚟削，削咗邊咪薄啲咯。再削。削嘅同時咧，用大力啲係按住落個泥嗰度。然後咧，呢塊海綿好重要嘅，我哋就係修補你頭先削咗嗰啲唔靚嘅位置，冚實佢。而家呢個杯咧，大家睇落咧係圓形嘅。嗱，嗰個杯嘅杯邊咧，杯口唔靚嘅，係咪？咁我哋嘅海綿咧就好有用啦。掃翻靚佢，呢啲嘢都係要跟手做嘅，因為咧你跟手做嘅時候咧，唔怕陣間唔記得咗啊，拎咗上去燒嘅時候已經遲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完成咗我哋成個福字嗰個外圍啦。咁我哋需要整個底，咁個底點整咧？我哋首先將呢個咧
就放喺一邊先。頭先 cut 出嚟咪好多泥嘅，盡量咧搓到好似個圓形咁咧。真係好似做饅頭咁啊，仲打佢2下添。咁我碌佢啦，又係前後唔好碌喎，左右。我呢個厚度咧，我覺得穩陣啲啊，差唔多。如果你飲嗰杯茶，你見到個底部有個靚花，你都中意嘅，我就擺中間，印咗佢。哇，係咪個底係咁樣都好靚啊？咁你話咁樣點樣做個底啊？因為咧，其實我哋係有啲工具咧，係有啲圓形大細嘅。但我今日教你咧，就係用最 basic 噶啦，用最基本嘅。因為呢個係底部，我係只不過係度個圓圈啫，將個花擺喺個杯嘅中間吓，擺喺杯嘅中間。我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整高佢，整清楚。盡量去做到佢好圓。咁我整好咯喎，我記得我哋時不時要向後邊睇下自己個作品，睇下自己個作品有冇啲未做得好嘅，未推得好啊。好，咁我覺得 OK 啦，我用呢支工具去挑咗佢出嚟，沿住個邊界線。刮咗佢出嚟，好啦，呢個咧仍然都係攞翻開佢，咁呢度 cut 咗啦，呢啲泥放翻開一邊，覺得唔係好圓喎，呢度修補少少，記住反翻轉佢，但係咧記住我哋每做完一樣嘢咧，最好攞個海綿去整翻靚條邊。咁佢會外形會靚好多。嗱，我記住咧，將個底貼喺呢度，面向上。呢個咧個杯入邊嘅底。咁記唔記得我哋話，每一度邊都要間花佢啊，間花佢咧就可以互相吻合一啲。杯底咧你都要整花佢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攞泥漿，泥漿唔怕落多啲。頭先我講過啦，泥漿一燒就溶噶啦。你唔夠泥漿咧，反而咧乾咗之後佢唔黐，對口唔接。呢度都要落。好啦，然後咧就放佢落去咯噃，要放圓形。頭先你已經間咗個圓形噶啦，跟翻佢頭先個圓形上翻去。好啦，圓形個底托到咯噃，咁係需要一啲工具。嗱，我哋又呢個，即係呢個工具好好用啊！我今日成堂都用佢添。咁我哋首先係將你頭先黐咗嗰個底掃翻佢上去，掃翻佢上去，咁就抿咗嗰個缺口。咁佢就唔會漏水噶啦。如果你要飲嘅話。抿翻靚佢之後，佢又唔同睇法嘅噃，嗰個駁口你又睇唔到嘅噃。睇下，我有一個圓盤仔好迷你嘅，我放上去嘅時候咧，大家同學就可以睇得到啦，係咪？係咪嗰個底部我而家黐咗之後都幾靚啊？我為咗想同學仔嗰個福字杯咧喺後邊呢條界咧更加靚嘅時候，我就攞咗2個花帽，一個咧就係牡丹花，一個咧就普通嗰啲夏天花。反而咧我中意呢啲細花，呢啲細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佢清楚精美啲好。嗱，我撳一嚿泥落去。
好細粒泥得噶啦，因為啲花細啊嘛。再撳一嚿泥落去，你哋大家睇下呢兩個花走出嚟係咩樣，應該係好靚嘅。我喺後邊用手指頂，係咪好似一朵菊花咁靚？黐上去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做呢個手作嘅經驗啊，一定要做，就係一定要擦一擦佢5朵啊嘛，上下先。好啦，咁呢度都要擦噶，擦晒先，係咁間兩間，等佢有絕口嘅啫。其實邊一對行先都得噶啦，撳一撳實佢。慎防佢乾咗嘅時候唔夠泥漿跌咗落嚟，而家應該唔會跌啦。嗱，咁嗰條痕啊，係咪遮實晒啊？你唔知道自己嗰度個杯根本有條痕。嗱，呢個作品咧，如果係要攞去燒嘅時候咧，當然要乾啦嚇。如果佢濕嘅時候係燒唔到出嚟嘅，佢會爆嘅。咁而家大概咧，我哋用手做嘅咧，你想要好 perfect 咧，除非你真係要有樣嘢卡住佢。咁你就好圓噶啦。你如果想去圓嘅話咧，你用個海綿頂住佢，當然要大細同海綿一樣啦。咁呢度有啲手指甲印啊，我哋要留意下，唔好俾自己嗰度有啲手指甲印，燒出嚟唔靚。咁應該掃一掃佢，掃翻靚佢，然後先可以攞去燒嘅。好啦，而家當呢個杯攞去燒嘅時候，佢當然係要乾啦。乾到咩程度咧？乾到幾乎係你一碰佢就會碎嘅。但當然你做得薄咧，一碰就會碎。你唔薄嘅話，好似我哋咁厚咧，你碰一碰都唔會碎嘅。我哋攞去燒乾之後會變成咩樣咧？啱啱有個同學佢有作品喺度，燒乾咗之後咧，個作品係白色嘅，周圍都係白色嘅。白色完咗之後咧，你翻屋企咧要攞啲砂紙去磨翻順滑佢，攞水沖一沖佢，等佢5分鐘之後攞翻嚟，就攞啲顏色。今日我冇帶顏色，咁攞啲顏色咧去油。嗱，呢隻杯咧就係燒完呢一次，燒完咗呢一次，我就攞翻屋企上顏色。上完顏色之後咧，我就攞去再燒多次。去燒之前咧，我就滴一個透明油，因為呢個透明油係令到呢隻杯咧好光亮嘅。然後咧燒完之後，我就會攞翻派俾同學仔，啲同學就會好開心啦。哇！我個杯都唔錯喎，都幾靚喎。再睇下，認清楚個底，自己寫住個名嘅喎，嗰隻先係你個杯，唔好攞錯同學仔個杯啊。好啦，大家同學有咩唔明嘅咧？我今日講到呢度噶啦，有咩唔明嘅，等我哋放學之後再問我啦。拜拜，多謝大家收睇。